各位一節風暴消息，天文台凌晨1點30分改發9號風或暴風增強信號。中央氣象台話，莫拉菲喺凌晨1點前喺深圳南澳登陸嘅時候，中心風力達到每秒35米。而家颱風莫拉菲係集結喺本港以北大約40公里，以西北偏西嘅方向移動，時速25公里，橫過深圳。本港正受到莫拉菲嘅雨帶影響，天台發出紅色暴雨警告。莫拉菲咧已經響沙頭角以東一帶登咗陸，現時咧係正在橫過緊深圳。咁香港普遍而家咧就係吹偏西嘅烈風。響過去1小時咧，就喺大美督咧就錄得咧每小時最高陣風紀錄係134公里。咁現時香港咧普遍咧都受呢個莫拉菲嘅相關雨帶咧影響緊，咁就好大部分嘅地方咧都落緊啲狂風大雨。現時咧就係呢個紅色嘅雨警告咧，同埋咧北區咧水浸嘅特別報告咧就已經生效嘅。咁莫拉菲會預料咧再向西移嘅時候咧，就會使到香港嘅風向咧普遍會轉出西南風嘅，喺黎明之前。咁現時咧香港受屏障嗰啲地區咧，將會咧就會變成當風。咁希望呢次咧就市民咧認真留心下啦。9號烈風或暴風增強信號之下，咁市面嘅風雨咧就越落越大啦。喺尖沙咀海邊有海水湧上路面，咁但係仍然有人唔理警告，冒住強風暴雨出街。祝子欣報道。大浪捲上路面，風亦都越嚟越大。無論係做直播，都係俾風吹到啦，搖搖擺擺㗎。搬貨，定一話係行過，都一樣企唔穩。有人倚靠繩索先至企得穩，但呢班人就喺風雨中自得其樂。天文台發出今年首個9號烈風或暴風增強信號，有人帶埋風燭計嚟到測下莫拉菲究竟有幾強。因為呢個風係好接近香港，所以就今晚想出嚟感受下個風力咁樣嘅。係咪每次颱風都會嚟一隻，就今次先嚟啊？通常我就唔會喺呢度出現嘅，不過今日咧稍後會吹西南風啊，我知道會食正風，所以就嚟呢一度咯，感受下風力。垃圾固然被風捲起，連呢一間裝修中嘅店鋪，成塊木板都飛咗出嚟，咁就知道真係好大風啦。喺西環海旁一樣大風大浪，海水衝上路面。天文台話，海水上漲可能會令上環一帶嘅低洼地區水浸。亞洲電視記者祝子欣報道。睇到尖沙咀橫風橫雨啦，鄭香紅成晚咧都留晒尖沙咀㗎。Kimi 啊，外邊嘅天氣而家點樣啊？係啊，而家呢度咧仍然係風大雨大㗎。咁好似咧，我而家上企喺度咧，真係非常之困難啦。唔單止風勢咧，雨量亦都明顯增強咗好多㗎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其實海中心咧非常之多白頭浪㗎，不時咧仲會湧上岸邊添。見到而家水咧係水浸咁樣，其實咧唔係雨過多，而係海倒灌咧形成嘅情況嚟㗎，令到唔少海水咧都湧晒上岸邊㗎啦。咁亦都見到岸邊咧仍然有一啲市民咧係喺度咧繼續喺度自得其樂啦，係感受緊呢個颱風嘅一啲嘅威力㗎。咁見到咧，其實風力啦，令到唔少嘅廣告板啦同埋垃圾桶啦都係搖搖欲墜㗎。有啲唔知旗杆等等啦，包括燈柱啦，都被風吹到啦，搖搖擺擺㗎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咧一班市民咧仍然喺岸邊啦，係感受緊啦呢個颱風嘅威力㗎。咁有啲市民就話咧，根本咧係翻唔到屋企，佢哋驚咧就算接到車嘅時候咧，根本咧都會好危險㗎，翻到屋企，所以就寧願留喺一啲安全啲嘅地方。咁我哋會繼續咧喺度留意住最新嘅情況，報道咁先間翻嚟坐。唔該晒 Kimi 同埋出面咁多同事㗎，唔單止係尖沙咀啊，喺新界咧一樣係風雨交加㗎。
喺大埔啦，大風夾雜住大雨冇停過，仍然有市民冒住風雨出街。紅色暴雨警告之下啦，擔住遮都冇用。天文台發出新界北部水浸特別報告，新界嘅北部尤其係上水一帶正受大雨影響，市民應該採取適當嘅防風同埋預防措施㗎。颱風之下最少有3棵樹冧咗，沙頭角公路石涌坳近蕉坑一棵20米高嘅大樹冧咗，冇人受傷。紅磡康莊道支路附近凌晨1點幾亦都有大樹冧咗，康莊道支路黃漆咸道北要全線封閉。另外，港島大潭道近山翠苑附近凌晨0時30分左右，亦都有大樹冧落嚟，壓到架巴士，冇人受傷。消防員同埋警員到場移走冧咗嘅樹幹，巴士嘅車頂爛咗，上層玻璃跌咗落嚟，有乘客被困。大潭道附近路段一度要全線封閉，而家已經重開啦。風暴消息講到呢度，有張消息再為大家報道。